個禮拜咧有機會去聽一場音樂會啊，咁啊係鋼琴獨奏嘅啊，其實都悶嘅，淨係彈琴啫嘛，聽咗成個幾鐘頭。咁啊點解去聽咧？咁係因為咧即係我慕名去啫啊，嗰個鋼琴家咧就29歲，同我同姓嘅喎啊，即係性別又同啦，姓氏又同啦咁。咁佢贏咗大賽攞冠軍，咁咧就哇，咁啊佢即係有機會咧去巡迴表演。咁我諗下，哇咁勁嘅呢個人咁啊！原因就係我睇過啲資料就係、哇原來6歲定9歲咧就已經喺嗰啲政要面前去演奏鋼琴㗎咯喎咁，哇咁就覺得好犀利。咁啊，當我聽即係呢個音樂會，咁其實我之前咧做過啲嘅資料搜集咧。咁啊有一個訪問就訪問呢一個即係鋼琴家，咁訪問佢哇你咁成功啊，即係唔知6歲定9歲咧已經咁犀利喎，咁你嘅即係天賦咪好犀利咯咁。咁原來咧佢同我分享嘅時候咧就係，佢話其實咧佢差唔多咧每一日咧都要練唔知6至8個鐘頭鋼琴，即係翻工咁樣啊，即係翻工時間就練鋼琴㗎咯喎咁，然後先至有咁樣嘅成就喎。我就諗下。喂，其實即係我唔知啦，可能一陣間你有時間問下天恩啊，即係練琴嘅時候你練幾耐啊咁啊？你可以彈到咁嘅水準，咁你即係每日練幾耐啊咁？嗱，肯定係唔會每日練8個鐘嚇，即係要翻學㗎嘛，你要係咪？即係你發覺咧，其實係每日練8個鐘咧係好犀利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咩叫好犀利啊？即係好悶嘅，即係對我哋嚟講嘅。哇，對咗咁8個鐘個手都跛啦，咁係咪？但係咧，原來即係中國人有句成語咧講到好啱嘅，即係有句説話，佢話咧失敗乃成功之母，有冇聽過啊？有嗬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每一個成功人士背後咧，其實佢都唔知失敗過幾多，係咪？咁我就諗啦，咦，其實呢句説話咧係冇講到究竟呢個人失敗幾多次先可以成功喎，係咪？即係你覺得失敗幾多次先會成功？咁啊，可能咧，你問下我哋啲即係化學教授啦嚇，即係佢中意做實驗嗰啲咧，實驗咗幾多次先至會最後可以成功咧？即係科學家當佢發明一啲嘢嘅時候，究竟佢實驗咗幾多次，做咗幾多個實驗先可以成功咧？啲藥可以醫人，究竟佢發明嗰啲藥可以醫人，究竟佢試過幾多次失敗先至可以成功咧？其實真係唔知嘅喎，係咪？即係雖然我哋話失敗乃成功之母，咁因為當我哋唔知道要失敗幾多次先至可以成功咧，咁當你失敗1次，當你失敗2次嘅時候，究竟係即係你會感覺到係屢戰屢敗啊，還是你仍然有覺得係屢敗要屢戰咧？嗱，好唔同係咪？即係屢敗屢戰係一個鬥志嘅問題，屢戰屢敗咧係喪氣嘅問題，又輸啦，哎呀又輸啦咁。即係你發覺原來喺唔同嘅人面對呢啲困難嘅時候，個心情都唔同。嗱，當然我唔係今日講成功學啦嚇，因為網上大把講。我想講咧就係原來今日我哋基督徒咧，即係屬靈生命嘅成長咧，都係咁樣嘅。你發覺有時屬靈生命嘅成長咧，都係經歷好多失敗。唔知幾多次，然後咧先會覺得啊，我終於都成功咗一啲啦咁樣嘅喎，係咪？啊，即係我哋今年講咧，即係復興嘅問題。一個基督徒唔係一信耶穌就會復興嘅喎，唔係當你返教會聚會完之後就會復興嘅喎，唔係嘅喎，係需要經過一個過程，你先至會成長會復興。我唔知當中有幾多人咧，你參加咗我哋即係40日嘅嗰個即係復興祈禱嘅運動啦嚇，即係咁咧就第5日咧啊，如果你有聽咧，就聽呢個嘅叫做標竿人生。佢個題目咧就係話從即係神嘅角度去睇人生。佢就話咧，其實有好多時候我哋睇唔同嘅人生咧，其實操練緊我哋自己嘅。即係佢舉一個例。譬如如果你覺得人生好似賽跑咧，咁你嘅感覺就係咩？人生咧就一定要跑得快，所以以前咪好興啊，贏在起跑線啊嘛，係咪？即係
好似賽跑咁啊嘛。但係佢話：如果你覺得人生好似跑馬拉松咧，咁你嘅人生你會覺得係咩？係要夠耐力喎，唔係跑得快嘅問題，係要夠耐力。但係佢就話：原來聖經講，即係一個基督徒嘅人生咧，係一個考驗，係考驗。即係咩意思咧？佢話原來人生有好多唔同嘅考驗啊，有大嘅考驗，有細嘅考驗。而呢啲大嘅考驗同埋細嘅考驗咧，都係令到每一個人每一日都可以成長。咁即係話，其實我哋經歷每一日咧，其實我哋嘅屬靈生命都可以成長。如果我哋視每一日我哋所經歷嘅事情都係一個考驗嘅話，頭先我哋讀基甸，上一次我都講基甸前面嗰個嘅部分。基甸去到第7章呢度，佢正式真係開始去打仗，佢真係去面對一個爭戰嘅時候，喺佢成個人生呢一個係一個我相信係一個好重要嘅戰役，或者係佢真真正正要面對敵人嘅時候，咁究竟係點呢？嗱，上次我提過，如果我哋要睇聖經，係一啲故事、一啲敘事睇作經文呢，我哋唔係淨係話估佢啲乜嘢。而係話究竟佢記載成個敘事，聖經點講？如果你留意呢，一開始嘅時候寫呢個故事嘅人呢，佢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啦，即係話原來基甸喺成個戰爭過程裏邊呢，佢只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學習考驗係乜嘢呢？喺第7章嘅第2節佢點講呢？聖經話耶和華對基甸說：跟隨你的人過多，我不能將米甸人交在他們手中。下邊嗰句，免得以色列人向我誇大說，是我們自己的手救了我們。原來呢個故事最終佢哋要學嘅一樣嘢係咩呢？就係要神要佢哋明白，佢哋成個戰役嘅過程裏邊呢，係神幫佢哋打贏仗嘅，唔係靠自己嘅能力。嗱，呢個好緊要，因為好多時候人成功咧會覺得我好努力啊，我點樣盡力，所以我會有成功。我得着係因為我做咗幾多嘢。但係你都會發覺咧，有時你做到咁多嘢，你都唔成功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，你做實驗，你都係照做啫嘛，照跟個程序做啫嘛。但係唔一定成功嘅喎，係咪？即係呢個係好現實㗎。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，我好中意游水，我唔識游水咁點解咧？咁係因為咧，每一次啲人見到我游水咧，佢就話：哎呀，你隻腳唔係咁踢㗎咁，你要咁踢咧唔去水㗎咁。咁梗係啦，因為我去水靠隻手撥啫嘛咁即係咁啊嘛。跟住你話不如你咁樣游啦咁。我話係啊，我其實知啊，我睇晒啲片，啲人又話過俾我聽，又教過點做，但係硬係我都做唔到。點解啊？我唔係驚，係因為我真係做唔到嘛。我唔知點解嘅喎。啲人話嗱，你浮喺度唔喐咧就可以即係浮到水㗎啦咁。我真係浮喺度唔喐，真係驚，即係真係浮到水喎。不過硬係覺得喂，如果我沉落去，我咪唞唔到氣咯咁。即係嗰下咧，你就發覺哎呀真係唔得啦。原來大家做同一樣嘢咧，唔一定個個都成功㗎。所以今日我游水咧。即係你如果有機會你見到我游水咧，千祈唔好話俾我聽，喂，你咁樣又唔得啊！因為你教我咧嘥氣嘅啫都係，因為好多人教過我。我10幾歲嘅時候，啲人教我游水嘅時候咧，直情抌我落海。嗱，你死㗎啦！如果唔係你入到唔得啦，始終跟住掟個水泡俾我，都係要咁樣救我。即係我發覺原來唔係一定得嘅，不過喺個經驗嘅過程裏邊，聖經話佢哋係要睇到。係耶和華神嘅大能，係神救佢哋。所以唔係憑人嘅力量。點解唔係憑人嘅力量咧？咁原來因為聖經話嗰班出嚟打仗嘅人咧，大部分都好驚青嘅。所以第3節佢就話：這些人向佢哋向嗰啲人宣告話，凡懼怕膽怯嘅可以離開基列山回去。於是有22,000人回去，只剩下1萬，有32,000人喺度，22,000人走，即係話其實絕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好驚青。所以耶和華神
俾佢哋經歷呢一樣嘢係咩咧？係真係要好似我今日講嘅題目一樣，係克服恐懼先得。嗱，你可以話沈牧師你講嘅容易啦，係咪？好似人哋教我游水，你講嘅容易啦，點樣踢腳我識咁，但係踢嚟踢去點解唔去水嘅咧？咁係咪？咁我以前好細個，其實咧喺學校嘅時候學過游水，嗰陣學自由式，哇，好似好叻㗎。但係而家游咧係越游越沉嘅喎，唔知點解。一開始游隻腳咧沉入去已經掂到底嘅喎咁啊，因為通常我唔會超過我高度㗎嘛，游水嗰個泳池係咪？即係咁㗎嘛。咁你發覺哎呀，原來驚㗎喎，原來好多時候你係咁樣去面對嘅時候，你嗰種恐懼會出現。所以聖經話，原來喺經歷嘅過程裏邊咧，人有恐懼其實係正常嘅，人有恐懼係正常。但係我哋要克服恐懼。點解我哋咁講咧？係因為好多時候人嘅恐懼係嚟自於當你睇到嗰個環境，你唔掂。睇到咁嘅環境，你嘅判斷係唔掂。啊，即係如果你睇經文咧，聖經話呢32000人啊，同米甸人打仗。有22000人係驚㗎，嗱佢冇話過1萬人唔驚喎，就只係有22000人因為驚。咁點解咧？咁嗱，聖經呢度冇提，不過如果你睇第8章咧，聖經就話俾我哋聽，當時打仗之後咧，佢哋殺咗有12萬米甸人，12萬喎打仗喎，咁即係話原先未打之前咧係32000對12萬，咁啊你諗下。即係1打4啦，平均係咪？驚唔驚啊？1打4唔驚嗬，即係你可能你勁嗰啲你唔驚啦嚇。咁但係其實好多人驚喎，我打唔打到啊？1打4係咪？咁但係聖經話俾我聽，呢個已經係驚啦。但係當有22000人走咗之後咧，剩翻1萬人喎，咁變咗1打幾啊？變咗1打幾啊？1打12喎，1打4 OK 啊，1打12得唔得？我唔知啊，即係你諗下，聖經話呢1萬人其實係咪最大膽嗰啲咧？啊，聖經冇講話佢哋係唔膽怯，不過咧有一班人因為懼怕膽怯走咗，剩低呢班。但係你剩低呢班人，如果以心為心，哇冇搞錯，本來一齊去做咁啊開心啲，柴娃娃咁，始終驚到2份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你走咗2/3喎。剩翻1/3喎，仲驚，所以你發覺，哎呀，其實呢1萬人好可能唔係大膽嘅，只不過即係焗住喺度啦嚇，咁多走我就唔走啦咁。佢哋究竟呢班人佢哋嘅膽怯同前面嗰班有冇分別咧咁？嗱，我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嗰22000人好驚，佢哋嘅選擇係咩？走，但係呢1萬人咧，可能佢哋都驚，不過佢哋選擇唔走。嗱，嗰個分別係選擇走同埋選擇唔走嗰個分別。嗱，所以當我哋咁諗嘅時候，你就發覺原來驚係好重要，係好現實嘅一樣嘢。不過喺驚嘅過程裏邊，你係咪走先？你係咪唔做先？嗱，呢個係人嘅選擇，係咪？所以你發覺原來成個故事係話俾我哋聽，人嘅驚，但係佢仍然要做。不過頭先我話一開始嘅時候，其實呢段經文話俾我哋聽咩？係要人去經歷神去為佢哋打仗㗎嘛。所以驚都照去冇問題㗎，因為背後係神幫你㗎嘛，神為你打仗啊嘛，啱嘛？所以神為咗要佢哋更加明白呢一樣嘢咧，同基甸講。1萬人啊太多啦，嚇1打12都太多，有冇搞錯？於是神就諗個方法，飲水啦，睇下點樣飲水法啦咁，於是咧就帶佢哋飲水。於是咧有2種唔同嘅人，一種咧就捧住用條脷即係舔水，即係好似狗咁飲水；另一種咧就跪喺度飲水，跪喺度我唔知點飲啊嚇，即係。你有冇試過去到郊外好口渴啊？見到啲溪水好想飲，咁於是你點啊？你點飲啊？你話梗係攞個水壺筆嚟飲啦，係咪？當時我唔知有冇水壺，應該冇㗎嚇。
但係聖經話嗰啲人係跪喺度飲。好啦，結果咧就分開兩班人，一班人就係用手捧住嚟飲，有300人，其中另外嗰啲咧就減咗之後就有9700人唔係咁飲水，即係話呢班係小眾。嗱當然有好多聖經書就解釋點解呢300人咁神要揀佢啊咁啊，因為呢300人咧夠警醒啊嘛，因為佢唔係跪喺度噶嘛，係咪？佢係捧住咁飲噶嘛咁。我就唔同意呢個解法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你發覺咧，原來一開始聖經點講啊？係神要話俾你聽，唔係靠自己嘅力量去打贏㗎。所以如果呢300人係咁警醒咁勁咧，我就諗下，咦？好似美軍嗰啲海豹突擊隊啊！你知唔知咩叫海豹突擊隊啊？唔知我，你上網搜尋下知嘅。海豹突擊隊咧，隻英文叫 SEAL S-E-A-L。原來咧，佢就話呢個英文咧係海陸空3軍夾埋喎。S-E 就係海 ，A 就係空 ，L 就係陸軍，係最精英嗰班啊！所以你記得好耐10幾年前咧，殺咗拉登嗰個班人咧，就係海豹突擊隊，好犀利，係咪？啊，啱啱最近琴日又有新聞講啊，哇！海豹突擊幾乎喺唔知幾多年前咧，幾乎可以去放咗啲偷聽器啊，嗰啲咩竊嗰啲咩戲啦就放喺北韓嗰度。不過最後唔成功，俾人哋睇到咁，就係呢啲咁精鋭嘅部隊。如果我哋話呢300人好精鋭嘅話咧，其實佢哋都話：哇，梗係啦，我哋整翻300最精鋭嗰啲同你打，你嗰啲全部都係雜牌軍。佢可以咁講。所以我覺得聖經講呢300人唔係最精鋭嗰啲人啊，因為如果你最精鋭根本你唔會覺得係神幫你嘅。咁當然呢啲係咪一啲求其好騎呢咧？聖經又冇講。不過我覺得最重要嘅想講一樣嘢咩？9700人同300人嘅比較，神要用最少數嘅人去成就佢嘅工作。換句話講，神要讓人明白，原來真正係係神為佢哋去打仗。所以如果佢消除心裏邊嗰種恐懼咧，佢必須要明白屬靈生命佢成長係神去成為人嘅幫助先得㗎，唔係靠自己嘅。嗱，當然我哋話我哋做好多嘢啦嚇，譬如我哋參加40日嘅咩復興祈禱啊嗰啲嘅運動啊咁，亦都參加復興祈禱會啊，我哋又讀經啊，又返聚會，好似復興係靠咗呢一啲，冇錯，可能我哋都會做呢一啲。不過你最重要嘅係咩咧？你會明白有好多時候係因為神去工作。嗱，你發覺當神揀咗呢300人嘅時候咧，其實唔係等於個恐懼消除嘅。你跟住再睇落去第2段咧，又好得意喎！未打仗之前咧，神又同基甸講，佢話嗱，打仗之前嗰晚好緊張㗎嘛，係咪？即係去旅行前嗰晚你都瞓唔着啦，咁係咪？考試前嗰晚你都瞓唔着啦，咁可能係瞓唔着啦。跟住咧，神就叫基甸就話你落去睇下米甸營嗰度情況。但係聖經話講咩咧？佢話如果你怕咧，就帶埋你嘅僕人普拉去啦。如果你怕咧，你就帶埋僕人去啦。咁結果基甸有冇帶啊？聖經話基甸有帶。點解基甸都帶啊？係因為佢都怕咯。即係話原來臨打仗之前呢個軍隊嘅統領啊，佢都係怕嘅。不過聖經話，當佢落咗去之後，佢聽到米甸陣營嘅啲人發咗個夢，然後咧喺個夢嘅裏邊，佢先明白原來神一早已經做咗嘢。神點樣做嘢啊？係令到米甸嘅軍營軍心混亂，軍心混亂。所以嗰啲人原來打仗係焗住打仗，心裏邊好驚咩啊？聖經話原來呢個耶和華和基甸的刀，佢驚咩啊？驚耶和華同埋基甸嗰把刀，佢殺佢哋驚。原來米甸營一早已經驚緊㗎啦，即係驚就兩份。你又驚，佢哋都驚，
不過你嘅驚咧係因為背後有耶和華喺度啊，所以你唔使咁驚㗎，係咪？所以基甸當聽完呢句説話之後咧，聖經就話基甸就敬拜神，喺呢一個嘅第15節。話基甸聽見這夢和夢嘅講解就敬拜神，於是翻到營裏邊咧就同啲人講：起來吧！耶和華已將米甸嘅軍隊交在你們手中了。佢嘅信心翻嚟係因為佢真係經歷得到耶和華神做緊嘢。嗱，當你咁睇嘅時候，你發覺原來人嘅恐懼係源於你見到嗰個環境，你擔心咩？擔心搞唔掂，擔心搞唔掂。不過原來神一早已經工作，係話俾你聽，唔係靠你去搞掂，係我已經幫你搞掂。所以成個戰役結果咧，去到最後係咩？基本上以色列人唔係點使正面同米甸人打㗎，因為聖經話，當佢哋嗌口號嘅時候，呢班米甸人嘅軍隊啊點啊？就自己打自己。嗱，如果你從嗰個環境，你可以好容易明白，因為成個軍營嘅裏邊咧，即係唔係好似話開晒燈咁，唔係㗎，係好黑㗎嘛，夜晚係咪？一見到有人攞住把刀，有理冇理打咗先算咯，是敵是友打咗先算。嗱，所以咁樣嘅緣故咧，就自相殘殺。嗱，所以當你睇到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就發覺原來神俾佢哋睇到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原來神一早已經為佢哋預備咗啊，打贏仗呢一樣嘢。所以一開始就話我已經將米甸人交喺你哋手裏邊，信唔信咧？你願唔願意接受？或者呢個係神俾你嘅嘢咧？喺呢一個時刻，聖經話當基甸聽到米甸人嘅陣營嘅時候，佢就敬拜神，然後就開始呢場嘅戰爭。原來真真正正克服恐懼咧，係需要你對神有呢個咁大嘅信心。正如頭先我講，我哋嘅中國人嘅説話，失敗乃成功之母。你信唔信呢句説話咧？頭先我話呢句説話冇講過失敗幾多次先成功啊嘛。你會見到有人失敗咗1次已經成功，但係你見到有啲人失敗咗10次都唔成功，係咪？即係我唔知你有冇朋友啊，考車牌，有啲人咧1次已經 pass 啦，係咪？但係有啲人咧考5次、考6次都唔 pass 嘅喎。咁你會覺得，如果我考1次已經搞掂咧，我會覺得哇，搞錯咁渣㗎，好容易啫嘛，咁係咪？但係考5、6次都唔 pass 嗰啲人就話唔係咯咁。但係你發覺其實唔知嘅喎，究竟失敗幾多次先可以成功咧？真係唔知嘅。不過如果你頭先記得我一開始嘅時候講標竿人生第5日佢嘅信息係點講咧？佢話基督徒嘅人生咧就係一個考驗嘅人生嚟嘅。其實人生有大大小小嘅考驗，有大大小小你要面對嘅困難，或者你會因為呢啲困難係會有好多嘅恐懼。我哋嘅屬靈生命都係一樣，有好多時候我哋會被環境影響咧，以致我哋好驚、好擔心，以致我哋可能喺我哋屬靈生命嘅成長過程裏邊咧，我哋驚咗嗰啲環境，甚至我哋會靠我哋自己嘅能力去克服嗰啲環境。但係呢段經文話俾我哋聽，其實唔係啊！神一早已經話俾我哋聽，唔係靠你哋嘅能力啊，係我自己親手去拯救你哋，係我自己親手去拯救。所以當我哋諗，原來一個基督徒嘅成長係需要學習去依靠神，喺困難嘅環境，喺恐懼嘅裏邊，我哋仍然要繼續前進。標竿人生嘅裏邊咧，佢用咗個比喻啊，我覺得幾有趣。佢話咩比喻咧咁？佢話人生咧好多時候咧就好似踩一架單車，
呢架單車咧係10波嘅，有冇踩過10波單車啊？如果你有咧，你真係好勁嘅踩單車。我哋租單車嗰啲有10波，我哋都唔識用。佢就話咧，即係好似我哋咁啊。佢話人生好多時候踩呢個單車咧，你用唔晒10波嘅，用嚟用去都2波嘅啫。你叻嘅咧就上斜路咪轉低波咯咁係嘛？落斜路係咪都係低波啊？唔知啊，因為我唔係好叻嘅踩單車。佢就話原來人生咧，本來喺你嘅人生裏邊咧有10波嘅，你可以用得好好嘅。不過好多時候因為人驚青嘅緣故，人根本咧唔熟習嘅緣故咧，你只係用1個2個嘅啫。如果你有興趣，你試下租單車踩，或者你有單車嘅時候，你諗下10波單車你可唔可以用晒咁多個波段咧？不過人生好多時候係冇用晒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本來你可以盡用，但係你嘥咗好多咯，因為好多冇經驗過，所以原來喺呢個咁嘅人生嘅裏邊咧，你係唔係好控制得到？你唔係好掌握得到，有好多嘢你係冇經歷得到。原因係咩？原因就係你驚咯。當你驚嘅時候，第一就退去。好似呢班人32000人裏邊，第一班人佢選擇，哇！你俾我走，我梗走啦，即時走。咁你唔會經歷到人生其餘嘅嘢。但係你話唔係，我要留低，我要繼續經驗。雖然我越嚟越驚，本來32000人對12萬，而家變咗1萬對12萬，去到最後300對12萬，仲驚。好似你發覺，咦？神俾我經歷嘅嘢係咩？好似越嚟越嚴峻喎，越嚟越困難嘅喎咁。好似唔係話我有信心可以解決嗰啲問題嘅咩咁？跟住又發覺唔係喎，原來有時人生嘅考驗咧係真係困難唔會消失嘅，你仍然繼續面對。不過標竿人生裏邊咧，佢都講咗一句，用咗聖經裏邊嘅説話。喺哥林多前書，保羅點講？佢話我哋遇到嘅試探，無非係人所能受。人面對試探嘅時候咧，神總會給我哋開條出路，叫我哋能夠忍受得住。咁標竿人生點講咧？佢話神嘅恩典永遠大過呢啲考驗。佢話神嘅恩典永遠大過呢啲考驗。問題就係我哋經唔經歷得到？可能你一早退去之後咧，你唔會經歷到呢啲恩典，你唔會覺得哇原來神咁有恩典㗎咁，你唔會經歷得到，因為你一早已經退去啦嘛，你怕咗啦嘛。但係你話我唔怕，雖然我驚，我繼續行前嘅時候咧，你越經歷越豐富，呢個人生就成為一個越嚟越經歷到神大能嘅人生，結果你可以跨過困難，你可以跨過困難，真嘅。我上一次咪分享過我喺美國讀書嗰種嘅即係問題嘅係咪？我都記得啦，我成日都講㗎啦。一去到哇，你講緊英文人哋聽唔明，佢講緊英文你又聽唔明。其實我識英文㗎喎咁，但係原來你又聽唔明，佢又聽唔明咁。咁呢個困難點咧？我唔知有冇提過。其實我去到2-3個禮拜我都想走㗎啦，我走啦，費事嘥時間啦咁。但係原來我發覺當祈禱嘅時候，神冇叫你走喎，即係點啊？喂，你繼續耳又聾口又啞咁咯，係咪？即係點啊？你繼續同人講英文咯，不過人哋都唔係好知你講咩咯。你繼續聽咯，特別最慘就上堂嘅時候聽啲老師講書咧，我完全聽唔明佢講咩嘅。我成日發現美國人講英文佢口唔喐嘅，唔知點解喎？講嘢個口唔喐嘅，有冇學過講話㗎咁？佢真係咁嘅喎，你即係咁我真係聽唔到。但係神話你繼續去經驗啦。當一路經驗嘅時候，神冇突然間夜晚朝頭早瞓醒，哇！突然間我英文好流利，哇！又聽得明又講得通，冇啊！我都係繼續每一日都要跪喺度祈禱，喺度喊神搞唔掂喎，點算啊？佢叫我做功課，唔知做咩功課喎咁即係諸如此類啦咁。不過原來當你喺呢個過程繼續去克服恐懼嘅時候咧，我記得
大概3個月度咧，我開始發現，咦，我唔使倒數咯喎。咩叫倒數啊？我開始嗰個禮拜咧，我倒數仲有幾耐啊？仲有幾耐先走啊？哇，咁耐嘅，仲有好多喎，又過一日啦，又過一日啦，哇，仲有好多喎。跟住我發覺3個月之後咧，我開始唔去畫嗰個日曆噶咯喎，我唔會話仲有幾日喎。原來我發覺我可以過得到。我同大家講過，我一開始接電話嘅時候，我第一個反應係咩？記唔記得？我第一個反應就係你打錯。點解啊？因為我都唔知講乜。咁梗係話打錯啦，唔會揾我啦，係咪？如果屋企人揾我，唔會講英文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，原來幾個月之後咧，我開始聽得明嘅喎。我聽得明佢係想揾，原來係我上手嘅住客喎。因為我係識佢。嗰個人原來係我學校嘅職員嚟嘅。原來佢之前係佢住，所以啲人問佢，我知啦。跟住我就話佢搬咗啦。我識得講佢搬咗啦。我發覺原來神讓人去經歷呢啲困難嘅時候，係俾你睇到原來神嘅能力喺度幫緊你。其實唔係偶然嘅，好感恩，因為原來神透過好多唔同媒介去幫助。其中一個最幫到我係咩咧？係有個朋友借咗部14寸嘅電視機俾我。咁14寸電視點啊？咁我睇電視咯，睇電視學英文咯，係咪？冇字幕嘅喎，唔係香港睇字幕係咁喎。哇死啦！開始都唔知啊，不過唔緊要喎，因為有公仔㗎嘛，你估㗎嘛，係咪？喐嚟喐去，大概係咁啦咁。嗱，開始越睇越明啦，所以每一晚我都追電視，係因為我要知道究竟跟住之後講啲乜嘢。但我發覺原來你係需要去克服困難嘅時候，係神讓你可以克服得到，然後最後你成功。所以感恩我翻咗嚟，唔係因為一早走咗，咁驚走啦算啦，唔係，係因為當你克服完困難咧，你已經完成任務。我走嘅時候好感恩，嗰個副校長去頒證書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你都好犀利，話我犀利喎，梗唔係窒我講英文。佢話人哋咧要讀1年半咧，我9個月已經讀完。咁其實我得9個月假期啫嘛，咁所以係咩？原來人哋要讀1年半嘅咩咁？我就發覺其實佢睇唔到啫，因為人哋1年半係一路做嘢一路讀㗎，我係唔使做嘢咁樣讀書。但我發覺係喎，原來我完成咗啦。喺嗰個驚嘅裏邊，如果我好似呢班人嗰22000人，我做邊個懼怕嘅走先啦咁。我神啊！我翻嚟咧，我仍然繼續可以教書，仍然可以繼續侍奉。我唔需要一定要攞個學位嘅，其實。不過當你祈禱嘅時候，上帝話唔係，你繼續要經歷嘅時候，咁點啊？一路驚，仍然繼續一路去咯。去到有一日，你開始唔驚；去到有一日，你開始完成你嘅任務；去到有一日，你會經歷到原來神讓你可以贏咗呢場仗。弟兄姊妹，驚唔驚啊？都驚嗬，好驚。唔緊要嘅喎，驚係好正常嘅。但係你千祈唔好好似啲22000人咁一驚就走，因為你一驚就走咧，你永遠經歷唔到神嘅能力，你永遠經歷唔到神嘅恩典。但係如果你驚，你繼續去咧，頭先我哋講保羅點講啊？佢話神嘅能力啊，其實當你越面對試探嘅時候，神會為我哋開條出路，叫我哋能夠忍受得住。忍受得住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已經可以好坦然面對到呢啲困難。當你好坦然面對呢啲困難嘅時候，即係話你贏咗咯。失敗乃成功之母，就係咁樣嘅。弟兄姊妹，讓我哋學識去倚靠神，去信靠神，唔好咁快做逃兵，因為神係讓我哋經歷得勝，經歷佢為我哋爭戰而得勝，唔係靠我哋自己去救我哋自己。我哋一齊祈禱。多謝主，因為你一早已經俾我哋睇明，原來你係睇住我哋，你冇
讓我哋自己孤零零去面對困難。你冇讓我哋當覺得自己唔能夠嘅時候，讓我哋好彷徨。但係主，你卻係俾我哋睇到，係因為你與我哋同在，你為我哋去爭戰。所以今日我哋屬靈生命嘅成長都係一樣。喺屬靈生命成長過程裏邊，我哋會面對好多困難，面對好多環境嘅因素、人嘅因素去攔阻我哋。但我哋知道呢啲嘅恐懼，我哋仍然繼續向前行嘅時候，我哋就越發可以經歷你嘅大能、你嘅同在。正如基甸，當佢怕嘅時候，佢可以聽到神已經為佢哋預備，已經讓佢嘅敵人軍心混亂，以至到佢哋有信心可以打贏。最後佢哋真係打贏，可以殺咗12萬嘅敵人。我哋獻上感恩，求你幫助我哋，幫助我哋有一個咁堅毅嘅信心，讓我哋能夠可以去明白，讓我哋嘅恐懼可以消除。求你堅固我哋，基督奉耶穌基督聖名，聖神。